我哋傳達人類智能，講呢個智能超人係一個功德嚟嘅喎。所以我哋希望係可以傳達俾社會嘅有緣人啦。有緣人嗰個定義都 subjective 比較咩係叫有緣人咯？即係佢聽到呢個道咯，聽到呢個智能超人咯，跟住聽到係關於人生意事嘅，佢係點樣去提升自己人生同事業嘅嗰個質素咯。譬如話我哋嘅生活水平係咪可以因為學咗呢個智能超人而得到一個提升咯？咁每個人喺提升生活水平之前，通常咧都係自己進行一個叫做質變叫做 qualitative change 因為你有質變咗之後，你先至有呢個量變嘛，叫做 quantitative change。所以我哋嘅作用咧，譬如話呢個人類智能高速公路所記錄嘅嗰個內容咧，嗰個作用咧，特別係佢有 audio， 我將呢個書嘅主要內容錄成 audio， 跟住就係大藍圖咯，變咗好多大藍圖。嗰個學者啊，有緣學者啊，佢願意付出一啲功力，一啲心機，佢聽 audio， 跟住佢輸入嗰個大藍圖，佢就可以改變佢自己嘅入邊嘅嗰個 programming 嘅啫。好 interesting 嘅so 佢 rewrite 重新編寫佢嘅嗰個意識嘅嗰個成分嗰個認知佢有咗呢個成分呢個認知咧，咁樣佢就可以繼續去改變佢每日去處理人事物嘅嗰個效率即係佢可以改變一個人嘅睇法聽法講法諗法用法做法，所以佢會有一個計劃去點樣去處理佢嘅人生與事業咯。所以就係我哋愛做嘅呢個 job 呢個工作嚟嘅。So 我哋當佢係一個有功德嘅嘢啦，有功德嘅一個工作，一個責任或者一個任務。所以呢個 condense 呢個內容咧，只要佢從 origin 咧源自於道道嘅空間啦。所以我哋再有社會嘅一種叫做成功學，跟住再有社會嘅叫做戰略學。所以每個人喺社會外面對每日好多嘅人事物，佢去做 leader 去做領導佢都需要呢啲成功嘅原則，呢啲戰略嘅嗰啲用法特別係《孫子兵法》。《孫子兵法》係唐人最悠久嘅一個兵書。所以點樣用喺我哋每日嘅嗰個生活上，佢都有一個指導嘅。跟住我哋再有一個道智慧，道智慧就根據《道德經》主要係，但係道本身我哋就係活在呢個宇宙，我哋就道嘅一部分嚟嘅。So 道佢又講好多規律咯，規律你知，規律法則好似你講相對論你愛點樣處理一件事，你點樣處理一個人，佢有好多指導嘅原則嘅。所以我哋就將呢啲精華佢融合成作為一個叫做智能超人。所以我哋就有智能超人嘅一個誕生、一個轉變同埋佢嘅成功嘅過程。咁樣我哋成個 narrative， 頭先我有提到 narrative 就係宏大敘述就是講述敘述法。所以我哋就有9個階段嘅所以就係我哋懂得大自然嘅轉變法則咯。notify what is the law of the nature，跟住一切都係從存有轉變成為存在嘅發生。存有咧就係 not yet happen， 存在就係已經 happen， 還未發生。
轉變成為已經發生。所以你就可以將存有嘅變成存在。跟住我哋就知道我哋人類嘅潛能同埋我哋可以進行嘅嗰個改革，我哋可以開發自己嘅潛能啦，成為呢個智能超人。所以我哋要經過呢個特別嘅鍛鍊，咁樣嚟去進行呢個 transformation 啊。所以點解我哋講係叫做轉變 transform from ordinary to 一個 superhuman intelligence 咁樣嘅過程。之後我哋就可以明白社會存有嘅道路圖咯，以便可以在社會前進同到達成功嘅位置咯。所以我哋可以知道發展咗我哋之後，我哋係去 come back 翻嚟社會嘅，翻嚟社會就係處理人生嘅事業嘛。因為我哋都係社會人好似我哋追求社會成功啊、榮華富貴啊、事業嘅成功啊咁樣。所以我哋係翻嚟社會，咁樣我哋係知道社會到底佢有咩選擇咯。我哋知道董之明之後都係喺我哋嘅入邊嘅，我哋嘅內心啦。咁樣我哋去真正去出去出邊啦，我哋就去識得突破重圍嘅方程式咯，突破人事物環境同問題嘅圍困啦。好似而家我哋面對一個困獸鬥嘅情況啊。如果你冇嗰個智慧功能去處理你就俾呢個人事物環境同埋問題圍困住你嘅。即係而家好多人講大環境唔好啦。大環境搞到我哋而家困境，進入咗一個困境啊。譬如話而家有戰爭，商業嘅成本增加，政府嘅政策，人事嘅變動，全部係造成一個困境啊。咁樣你係點樣在呢個困境入邊去突破咧？突破呢個重圍咁樣你就可以識得突破重圍嘅方程式咯。之後你可以講出人事物環境嘅變動咯。即係你就可以靠把口你講，全部都係靠把口。你做領導你去做 selling 你去做詐騙都好。係啊，咩嘢都靠把口嘅。leader 你講啲政治人嗰啲商界領袖就算係嗰啲宗教全部都靠把口。哇，講。咁你就講出呢個人事物環境嘅變動。所以你愛對呢個真係之前嘅董之明識，你愛就可以講出你之前嘅董之明識咗。咁樣你就講出嚟。譬如話我個人就講出董之明識，跟住我講出嚟咗。就講出人事物環境嘅變動，進行處理同操控去解決問題咯。之後你仲可以用到呢個好重要。你可唔可以發達？我用到組織與動員嘅過程有能力去帶領團隊同埋跟隨者去追求成功。聽得懂？Organize and mobilize 嘛。譬如話你嘅老細，哇！我有成個 team 成個團隊，我點樣帶領佢哋幫我賺錢？我點樣組織佢哋？喺呢度有好多變化嘅呢種。點解佢哋愛做叫做reorganize 或 restructure？點解我呢啲人我點樣用盡佢哋？我點樣去分配佢哋嘅工作？跟住呢啲人點樣去幫我揾錢？咁樣呢個 leader 就可以學到呢個技能嘅呢種。咁呢個技能又可以 base on 之前嘅董之明識講到用。所以你有呢個技能咧，咁樣你係咪可以追求到榮華富貴？如果你自己唔識organize and mobilize 即係你可以追求嘅到嘅嗰個錢係好有限，你嘅影響力好有限。所以講到呢度，如果有啲組織咧，佢係老化咗有好多好鍾意 organize， 跟住就 lay off 嘛，裁員呢度好多人係好多餘嘅，冇乜生產效力，跟住我裁咗佢，跟住我用 AI 取代，就係咁樣叫做點樣去優化人員嘛，所以而家社會已經發生緊咗嘅。之後你做到呢個咗之後，董之明識講用跟住你可以再 upgrade 喎，upgrade 就可以互出咯。
湖出大爆發嘅來龍去脈，如何製造質變同埋量變啊？頭先我提到啊，一個叫係 qualitative change， 一個係 quantitative change， 跟住又達到裂變嘅增長啊，所以好多譬如話99號，佢係咪做到呢度？99號經過一個 organize and mobilize 咗之後啊，跟住又將佢上市public listing， 跟住我諗佢做咗好多工啦，跟住又達到呢個裂變啊，所以佢嘅財富就大爆發咯，跟住變出操作與操控嘅能力，讓好多唔可能嘅事情變成有可能嘅發生，呢個好重要嘅。有好多人佢面對一個好大嘅運氣啊，一個局勢嚟到啊，佢可以前期啦，佢可以得到嗰個利益，但係後期咧佢處理唔到咗，你知唔？好似我頭先講嘅一個情況咁樣，佢前期佢執到好多錢喎，因為個成個環境就推住啲錢俾佢㗎嘛，訂單啊，起價。但係嗰個成個趨勢一走咗之後啊，佢就去面對嘅係嗰個落嚟嗰個時候啊，叫做下線啊，下行啊。咁佢一定係有something有冇一處係佢嘅操作同埋佢操控嗰個能力，佢冇好好嘅去運用到嘅要，所以每個人如果係你喺高峰嗰陣，我就馬上套現。之後落嚟嗰陣，我咪安全咗，係咪咁樣講？所以好多我哋就思考窮明啦，我哋諗翻啊，話當時如果我唔去追住佢啊，我馬上出嚟，咁而家話我已經係有好多 cash 嘅啫，好多現金，跟住我可以做好多嘢啫。otherwise 啊，你就跟住嗰個趨勢走啊，你就一直同佢捆綁住啊。之前嗰啲錢就全部吐翻出嚟咯，用晒出嚟。So 每個人一定要變出呢個操作與操控嘅能力，咁樣就好多唔可能嘅事情咁就變成可能咯。So 第8跟住你第9啊，我哋講化解嘛，dissolve 化解淨係唐人先至識用嘅呢個，大事化小，小事化無啊。好多我哋都用化啦，譬如話我哋嘅中醫都係用化解啊嘛，可能就冇西方嗰啲一刀切咁快嘅嗰個功效，但係佢嘅傷害都冇咁大咯。但係喺我哋真正喺處理事嗰陣啦，好多時候我哋愛用到呢個化解嘅，咁樣喺大自然嘅嗰個角度咧，咁樣我哋愛點樣去化解嗰個存有嘅界限？好似好多 limitation 啊，有啲 limitation 我哋係睇唔到嘅。咁樣我哋化解存有嘅界限去突破咯，轉變有限成為無限啊！咁樣先至可以創造奇蹟嘅發生嘛。聽得到喎？係咪呢個 theory 啊1到9啊係咪非常適合社會嗰個追求名利權勢啊、榮華富貴嗰啲人嚟學習？係咪啊？如果後生仔，我哋嘅後生仔，或者中年仲喺度火拼啊、拼搏嗰個時候，佢有接觸到呢個成個flow 啊，9個層次啦，9重天啊，係咪可以喺佢嘅事業上產生好大嘅作用？所以我哋點解要咁堅持成日喺呢度開會咯？所以我哋愛上山學習咁樣嘅意思咯。如果你有機會嘅，你可以 go for 嗰啲 top management 啊，譬如嗰啲 top executives 啊，when they reach 嗰個 stage。